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Isabella Lui 啊。今日咧又夠時間咧睇一睇我哋2月份溫哥華地產市場嘅走勢噶啦。其實溫哥華地產市場係咪崩緊盤咧？其實咧就唔係話崩盤咁犀利嘅，因為前幾日咧我都同客喺溫哥華嘅東部咧落咗個 house offer， 佢哋都有4個 offer。咁係咪咁冷咧？咁喺2月份咧，我哋就將啲數據咧分析一下，俾大家拆解一下啦。嗱，喺2026年2月份成交咗1648套，係比同期嘅時候咧下跌咗 9.8%， 喺比10年嘅平均成交水平咧係跌約大概 28.7% 嘅。其實咧呢個情況咧唔係突然㗎，大家都記得我2025年曾經係一個推測嘅一條片啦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完美嘅風暴啊！就係政治因素啦、移民嘅數量啦，同埋利率變化啦，所以造成我哋今日市淡嘅一個局面嘅。市場咧由2021年至到2022年一個非常瘋狂嘅時期咧，回歸到一個非常理性嘅時期啦。而家我哋庫存咧目前嘅掛牌量咧有13545套，比起同期咧增加咗 6.3%， 而比10年嘅平均水平咧係多咗 37% 㗎。嗱，咁意味住啲乜嘢咧？就意味住買家咧會更加多選擇啦，賣家亦都會多啲嘅議價空間㗎啦。目前大溫嘅 HPI 基準價咧就110萬，比同期咧係下降咗 6.8%。獨立屋嘅基準價咧係183.5萬嘅，係連跌咗 8.8%。Townhouse 基準價係104.6萬，係跌咗 6.8%。Apartment 咧就係基準價咧就係70.6萬，係連跌咗 6.8%。嗱，春季嘅市場將會點樣變化咧？睇3樣嘢啦，就係利率嘅走勢啦、庫存嘅消化度啦，同埋買家嘅信心有冇翻嚟啦。所以接住呢幾個月咧，春季市場將會係一個非常嘅關鍵啦，就係利率有冇下降咧，信心有冇翻嚟咧，庫存有冇減少到咧。其實今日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溫哥華嘅地產市場咧係冇大崩盤嘅。大家睇下3張 graph 先 ，Burnaby South 綠線係代表全大溫市場，橙線咧係代表 Burnaby South 嘅。Burnaby South 咧嘅獨立屋咧係慢慢跌落嚟嘅，橙線咧仍然係高過綠線嘅，即係話咧 Burnaby South 咧仍然係比整個大溫市場咧係強嘅。咁原因係咩咧？咁就係 Burnaby South 咧獨立屋咧依然係 central location 啦，有 SkyTrain 啦，有土地 land assembly 嘅潛質啦，所以價錢咧仲係堅挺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 Burnaby 嘅 condo 嘅，好奇怪吓，係有少少嘅反彈嘅。咁我哋睇到 Burnaby South 嘅咧 townhouse 跌幅係比大溫整體市場係大嘅，橙線咧喺後段嘅時候跌得係比較明顯啦。原因咧就係 Burnaby South 嘅 townhouse 好多都接近100萬噶啦，咁好多買家咧都會轉去 Coquitlam 啊、Surrey 啊咁樣買 house 噶。嗱，而家我哋又睇下另外一個華人聚居嘅熱點就係 Richmond 啦。Richmond 嘅獨立屋咧價格喺2025年嘅後段咧開始慢慢回落啦。睇到12月嘅時候，佢係大概 benchmark price 咧係236萬8千蚊，咁去到1月份咧就係199萬1600蚊，而去到2月份咧就係去翻198萬7200蚊嘅啫。原因咧就係高利率嘅環境底下咧，換屋型嘅買家比較少啦。Richmond 嘅 detached 咧本身咧價格咧比較偏高嘅，好多已經接近200萬嘅 benchmark price 噶啦。所以買家咧如果會考慮 South Surrey 啊、Burnaby 啊、Coquitlam 呢啲咁嘅地區，所以 demand 就會分散咗啦。Richmond 嘅 condo 咧跌幅其實比 detached 細好多嘅，仲有一啲反彈添。我睇1月份嘅時候個平均價咧係66萬3500蚊，去到2月份就係67萬2700蚊嘅。我哋睇下呢條 graph， 而家市場主力咧係因為係 first home buyer， 所以 condo 咧而家係漸趨穩定嘅。Richmond 嘅 townhouse 係比較有韌性嘅產品嚟嘅，買 detached 又太貴 ，condo 又太細，所以形成 townhouse 就成為一個折衷嘅選擇啦。所以 townhouse 係冇 detached 咧跌得咁多。舊年12月份嘅時候，嗰個平均價就係105萬7400蚊，去到1月咧就係103萬3100蚊，而去到2月咧就係103萬1600蚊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大溫嘅地產消息，請歡迎你哋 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亦都希望你哋喺我哋下邊嘅留言區度留言，大家可以傾下偈。好啦，今期我哋講到呢度，拜拜。